BI 你為獎助學金頒獎典禮。好多謝 Phoenix 同學校俾呢個機會同贊助我去英國嘅 Central Saint Martin 度讀一個短期嘅課程。我最大嘅得着咧就係擴闊咗自己嘅視野。I used the scholarship towards a trip to Japan to learn more from their abundance of design and culture, to widen my horizons. 十分感謝贊助商俾我嘅鼓勵，有咗呢筆獎學金，我就能夠添置更多嘅參考書同埋畫具，剩翻嘅咧我就會儲起嚟，留待將來進修之用。今次嘅比賽裏面咧，好幸運咁得到一啲獎項啦。今次咧想多謝翻贊助人嘅支持同埋信任啦，喺今次係攞到一啲實戰嘅機會。呢個獎學金係交予一啲曾經喺學生組織有傑出表現同埋成就嘅同學。我今次拎到呢個獎學金咧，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鼓勵同埋支持。好多謝贊助人俾我呢個機會，令我透過實習而獲得呢筆獎學金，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鼓舞。諗翻起喺實習呢段期間，我真係學到好多嘢。能夠奪得獎項係一件好榮幸嘅事。喺學習嘅過程中，我付出咗好多努力同時間，從而得到老師同父母嘅認同，終於得到今日嘅成就。好多謝贊助人同學校對我嘅支持啦。呢一筆獎學金除咗會係我升學嘅費用之外，我亦都會報一啲多媒體嘅課程去增值自己。多謝各位獎學金贊助商嘅慷慨支持，我對今次嘅獎學金我覺得好意外，亦都覺得好開心。咁啲獎學金我大部分就攞咗嚟交學費，剩低嘅一部分就報咗一個素描繪圖課程，同埋買咗一啲關於設計嘅書籍。我都要多謝學校同埋贊助機構舉辦呢個活動啦，仲有多謝 Helen 同埋阿 Phil 俾咗好多意見我哋，幫助我哋好多嘅。好多謝你俾呢個獎我會利用呢筆嘅獎學金去唔同嘅地方旅行，參觀唔同嘅主題公園，去擴闊自己嘅眼界。今次參加呢次嘅比賽都係一個好好機會俾我哋實踐啦，係一個好寶貴嘅經驗俾我哋學習嘅。咁另外亦都要多謝老師嘅指導啦，因為佢俾咗好多心機啦，同埋付出俾我哋啦，咁令到我哋成長唔少嘅。得到呢個獎學金係因為我哋喺一個包裝設計比賽上面得到冠軍，而呢個就係我哋嘅參賽作品。多謝今次比賽嘅贊助公司，俾機會我哋去嘗試。咁呢筆嘅獎學金咧，會留待我哋將來進修用嘅。多謝。我要多謝贊助呢一個獎學金嘅機構同埋學校頒授呢一個獎學金俾我。今後我將會繼續努力，做到自己嘅最好，實踐自己嘅理想。多謝。